香港旅遊大使成龍大哥為我哋講幾句説話。大家好。Would have been possible. Thank you once again to everybody. 香港 T シャツをプレゼントいたします。大哥望望出嚟，大哥再望望，大哥唔該，大家影翻張相，見到小偷大哥呢邊，我咩咩？大哥再望望，中間大哥唔該。高倉second。一先見你哋啊，好位喎。哇，幾快！出。呢度，好啊。這燒幾？好啦。哇！所以同我哋就一齊好啊，好啊。未跟到嚟啊！慢啲啊！仲有一架未噴到出。大哥，揮手啊，大哥！大哥，揮手啊，大哥！揮手，大哥呢邊，大哥呢邊，大哥呢邊唔該，大哥右手邊呢邊。One, two, three。快啲啊，唔該。喂，唔好改，大佬。大哥。